一些事，一些情，一些好音樂。靚仔嗰陣好疏爽，使乜驚使乜慌？貪吉安執粒糖，邊知輸咗間廠？

令我衰過，我只够胆我。<noise>

避唔开啊，完全避唔开呢个话题啊。点啊？零比七啊，零比七啊，零比七啊嗱咁啊。<laughs> 喂，其实咧真系而家觉得你真系算一个宅身人厚嘅老人家话，真系啊，哦、啊可见得啦。系，琴日你真系咁保守，你估输零比二嘅、啊、你。 我都話你啊，可能先好打開啦。而家咁多選擇，喂你我你可以揀咩啊？你可以揀零點誒零、啊呃、比三、欸、零比四 <laughs>、零比二算啦。唉、啊哎哎哎、真係。喂，我以我大數據分析未輸過兩波以上喂，以我啲咁放飛自我嘅呢啲想像力，我真係誓估唔到輸零比七即係放翻係啊，<laughs> 晚嗰呢時呢刻，你都估唔到估唔、啊、到，估唔到，估唔到。二十四小時之前，真係、嗯。嗯

唉，唉，咁转<轉><的>就唔转有咩好咧？嗱啊，唔转有咩坏处？啱啱讲咗唔转个好处，即、就、系、是、大家悭翻钱，啊唔使激惊咁啊，系嘛？咁啊唔使难为呢个中央电视台嘅体育主持人咧，系咁兜系咁兜，系即系你话如果呢场波转播。 你話即係輸到二比零、三比零以上之後，我相信啲睇到解説咯，係啊，啲解説員都唔知點樣解説啊，大佬即係自控啊！我覺得佢哋係專登唔去買呢個版權，根本唔係話佢自己出個聲明咧，又話版權嘅價錢太高啊！哇，我覺得咧已經有先見之明啊！呢家嘢真係有眼光啊！係啊，央媒就謠央媒，證不係。係啊，真係哇！你諗下，即係係咪先唔轉幾多好處啊？係咪先啊？ 系嘛？又唔使啲，<laughs> 又唔使啲解说员难做，系嘛？好啦，咁啊，但系咧，坏处系咩呢？呢啊！ 啊，冇 <noise> 咩<樂>壞處啊嘛，壞處肯定有嘅，係啦 <music>、哦，大家唔會聽爛部電視機之類。係啦，冇錯啦，而家拉動消費啊嘛，以舊換新啊嘛，係咪先？係嘛？唉，真係，哇，真係細估唔到啊，細估唔到啊、欸！話俾我哋知啦，喂，誒、呃，全中國誒籃足咧，全球最多嘅隊員係黃大雷喎，<laughs> <music> 守門員，守門員全球最多，算、啊、你話，仲個網仔仲。 我望望入边执只球出嚟系嘛，啊、跟住大脚翻去中场系嘛，唉、啊哎，真系啊，冇办法啊，即系唔可以用言语去表述啊，啊去讲述、哎、去形容啊，呢、啊、一场世界杯外围赛系嘛，系啊系<吧>啊,啊，哇，真系、啊。<laughs> 真系叹为观止啊！一百岁唔死有新闻啊，何止阿字你嘅，你咁嘅清朝人啊你？<laughs> <laughs> 哎呀，呢位 friend 话可能央央视冇解说肯接呢张呢张单啊，咪惊葬送自己嘅职业生涯啊咁啊！<laughs> <laughs> 哎，呢位 friend 话真系好难噶，哦、你都唔知道咧，守门员系守对面咧，定系守自己人啊？咁有自己人入乌龙咩？好好似有一波乌龙。 <laughs> 哇！反正扮大将军好劲哇！反正又话哇入入波俾佢啊，填黄浦江仲容易啊！哇！哇啊、<laughs> 哇真系你话扮大将军直播我唔知啊，我直播阵个比分牌最多都去到六七比零嗰阵，就翻翻去一比零、啊。<laughs> 咁悭家喂，准准备充分，<laughs> 真系细估唔到佢都估唔到啊！估唔到啊！呢、哎嗯、位 f r i 输少少当赢啦，哇！但即系咪要双位数先叫真系输啊？唉、哎，喂，呢位 f r i 叫谭校长去踢都冇咁惨啊，叫尹光踢都冇咁惨啦！唉，真系啊，冇办法，冇办法，真系真系。 系 <laughs> 咁、哎、啊！啊呢位朋友 i e n 话听讲 Hugo 今晚啊赢咗喎，咁啊，系琴、哦啊、日咧就同阿阿志咧就牙交战，咁、嗯、啊，咁、呃、啊，诶我哋赢咗咧，都系咧诶俾福利大家嘅，嗯，嗱，我哋赢咗咧俾福利大家嗱，大家见唔见到呢盒咩啊？啊呢盒咧劲啊！系啦，广东省中医院技术支持嘅人心茯苓芡实饮啊，咁啊，系、嗯、咁、嗯、样嘅、啊，俾、啊啊、大家睇下，咁样嘅。 咁啊，咁中國隊以前呢就係、是、食海參啊嘛，係咪先啊？喂，今次唔啱試下我哋人心啊，試下我哋人心，我哋嘅人心飲呢就之前呢一盒呢就係兩百幾蚊嘅，哦哦，而家兩盒先兩百幾蚊，九啊八蚊，有誒誒誒蝕錢嗰啲，你補貼。 中国蓝中补贴啊喂 <laughs> 大佬，鬼叫你估佢啊，好唔好啊？你补贴，<laughs> 上我哋官网，上我哋官网，阿志补贴啊，上我哋官网，阿志补贴咁啊，人心服灵，事实饮啊，咁啊，话呢只嘢咧非常之好嘅，咁、嗯、啊，咁啊，入入边咧有呢、這个讲晒啦，咩都已经讲晒啦，吓个名都有晒，系啊，有晒啊，咁啊，诶、呃，夜晚瞓唔好啊，或者成个人咧就觉得咧呢个，譬如话好兴啊，嗯，身体咧硬系有啲唔舒服啊，咁样，诶、哎，饮佢啊。 啱噶啦，系啊,啊，就系、是、呢、這个啊，大家见到呢、這个啊，嗯，啊，人生茯苓磁实饮，系咁啊，系啦，摆度、摆度、摆度啊，俾、啊啊、大家睇下，你补贴嗱。啊 系咪先？嗱，我赚唔赚自己啊？为大家谋福利嘅咋，阿志系嘛？系啊，中个蓝速，多谢佢你系咪？啊，当然啦，如果你觉得咧仲对我有啲愧疚嘅话，今晚可以请我食宵夜。冇愧疚啊，我点解要讲愧疚咧？请问你估错咗嘛？你错漏错错，你估错咗嘛？你估唔到佢哋咁样啊嘛？你话三比零四比零啊，都系你赢啊，我仲可以接受啊。系哇，你七比零，即系零比七系嘛？零比七啊。 点解你话点解你话系，真系呢位 friend 话费，其实弃赛都系判诶输、呃、零比三啫。系啊，即系唔会系啊，仲悭翻啲机票啊，酒店,酒店啊，系啊，系啊,啊,啊,啊，真系。 喂，真系见点咧吓，真系，嗯，系咯 <laughs>，哎、完全唔明白。巴菲特话去边度买？官网啊，三个 W，dot O V E Q，dot C M，系啊。咁啊，我最近咧夜晚咧都有啲瞓得唔好嘅，所以咧我都有饮，诶、呃，我都有开始饮呢只嘢啦。咁啊，嗯，唉、哎，真系啊，嗯<是>，唔 <laughs> <是>知吓，唔、啊、知，唉、哎，真系啊。喂 <laughs>，佢话巴勒斯坦排名九啊六，哦，都啊，平咗韩国咩？都可以逼平诶，排名廿三嘅韩国。 哦，唉，真系啊，真系啊，你唔去唔去啊？诶、呃，输零比三，你正胜球都冇，诶，到时都计一晚系咪先？系<是>你知啊？嗱，呢届世界杯我哋中国攞定外卡噶嘛，系一定入到决赛周噶嘛，系咪啊？仲、嗯、有外卡？肯定有啦！呢件事之后改啊会唔会 <laughs> 分啊？<laughs> 哇，礼品版唔够用喎！翻去决赛周你真系唔先。是

唉，真系 <laughs> 就地解散，唔好翻嚟啲 f r i e n 啊，你翻嚟做咩啫？<laughs> 仲要系咧，下一场主场啊，好似系礼拜几啊？对沙特啊，下个礼拜二好似系啊。Uh huh. 对沙特啲球飞咧，够胆卖到千几蚊唔贵喎！一千六百八啊嘛，系咯、啊，最贵嗰档。哇，离晒谱噶真系，系嘛<吧>？唉、哎，即系你知唔知啊？买飞送一千六百八俾人哋啦，卖。真就离晒谱。<laughs> 喂，大佬，咁仲要系你知唔知啊、嗯？我我今日咧，我咧就系、是、诶、呃、做节目之前我，我咧做咩咧？嗯，我咧我去咗睇电影。 哦，吓系啊！Huh, uh huh. <Yeah. S 2> 你完全将呢个中男足唔单唔系，我知道冇得睇啊嘛，系<是>啊！我知道冇得睇，咁我翻嚟睇比分就得啦，还掂。是不嬲、嗯嗯、就唔系好欣赏佢哋踢波啦，系咪先？咁你嘥时间睇做咩啫？咁啊睇电影啦喂，真系讲起咧又神奇。不过我张飞咧，我又我又好手尾，我抌咗啊点啊？系啊，<是>啊我张飞咧系七号影厅第七排啊第七个座位。 咁啊，估唔 <laughs> 到真系同中国队真系有感应喎、啊！唉、哎，唉、哎，真系唔知啊，真系、哎，哇，真系 <laughs> 我后尾翻到嚟，翻到嚟咧，小助理同我讲，诶，Hugo 啊，咁啊，阿志要补贴啦，好开心同我讲啊，唉、嗯，咁啊、哎，嗯、好啊，喂。 我下次补贴预咗啦，系啊,啊，我唔系我当、啊，我当时都系，我觉得当时有啲少少唔记得，阿志要补贴，诶，阿、欸、咩、啊、事要补贴啊？佢话中国队输咗，哦，我下次输咗，我话唔止输比零啊，啊，输几多啊？咁样，咁、哦、小助你你先知，啊，小助你估下，咁我输三比零咯，嗯、啊，唔啱输四比零咯，咁样啊？啊，俾大佢啦、啊，已经 跟住咧，小助理咧都唔系，都唔系，都唔系咁啊！咁我输我入咗波，啊四比一，系咯。咁我话大佬，我话咁诶几多啊？咁样啊？跟住咧，佢同我讲话输零比七啊？咁样，你知唔知我唔信啊？哦，我讲下嘢唔信噶，系嘛啊？<laughs> 咁咧我就上微博，我上微博咧见到啲人咧就话零比七啊，Hugo 咁啊，嗯、我都唔信，我搵要我卒之要等到中国足球队佢自己嘅官方微博讲，我意思讲啊，喂咁都要讲啊，大佬，唔通我唔通我发个微博啊？我哋今晚同日本队踢一场长波，结果点样？唔话你知啊？得噶？得唔得噶？<laughs> <laughs> 唉 <laughs>、哎，如果俾你去运营呢个微博，你一定系唔发噶，你 <laughs> 就系啦<了>，唔 <laughs> 好意思发啦，系嘛<吧>？哇，跟住我我真系白纸黑字咧，我睇住系输零比七，我先信啊，阴公，睇下我对佢哋几好。你知唔知啊？而且啊，我琴晚咧同你讲咗，我话咧佢一定输二比零以上吓、啊。咁咧、嗯、我今朝咧起床咧，我自己心咧有啲唔系好安乐，点咧？ 我又、哦、覺得唔得啊，咁樣啊。咁啊長他人志氣，滅自己威風，咁點得咧？咁啊，你知唔知我做做一件咩傻事啊？我點啊？點啊？我啊,啊，我去買，我去買一張體育彩票，嗯、買咗十蚊雞。 啊！中國隊同日本打和，<笑><笑>我買十蚊雞，我輸咗十蚊雞啊！<laughs> 當然啊，都有為呢、這個誒誒呢個慈善業啊，貢獻咗好似少少啦，唔係福彩係啊，係呢個彩彩咁、哎、<laughs> <laughs> 啊！唉，真係喂，即係我你買彩票嗰陣賣彩票嗰有冇笑你 <laughs> 啊？揞住冇咩嘢笑。 惊我唔俾钱，出就出咗啦！唉，真系啊！ 嗯，好啦好啦好啦，唉，反正系不值一提嘅中国男足啊，系啊，大家都费咗好多唇舌啊，系啊系啊系啊，真系啊，唉，真系唔知点讲，唔知点讲啦，咁啊吓，系咁啊呢位 friend 咧嚟投诉嘅，sorry sorry sorry，系我哋唔啱，千错万错都系我哋错，我再送多盒月饼俾你，好唔好啊？啊，弥补个错误，点解咧？佢话 Hugo 啊，诶投诉啊，我上个月咧已经落单月饼，今日咧居然接到电话话黑松露流心月饼咧系卖晒啦， 我咧换其他口味，一年先一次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非常唔好意思，系我系我哋嘅工作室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千错万错都系我错，真系唔好意思吓、啊。诶、呃，七四八五嘅 friend，唔好意思，唔、嗯、好意思吓。系啊、嗯，哎、<呀>嗯。不过咧，我哋诶啲鱼饼咧，真系咧已经卖到七七八八噶啦。咁如果大家咧真系想买嘅话咧，就嗱嗱声啦，嗱嗱声啦吓，咁、啊嗯、样吓。

嘅粉丝嘅话咧，你入去我哋下边屏幕下方嘅呢个购物车上边咧，买任何嘢都有一个粉丝节，咁系咪？系嘛，着数好多啦，着数好多咁啊，系咪先？优惠唔止一次咁少，系咪啦？系系系系，冇错啦。咁啊，系啦，咁啊，小芳，嗱，诶呢位 friend 啊，都系、啊、问啊，今晚冇福袋咩？咁啊，咁、啊、用呢个方法咧，其实咧仲好啊，大家咧即系哇，仲更加攞更加多嘅着数啊！嗯嗯。<laughs> <是>啊！呢、這个 friend，喂喂，冇咯，又抢光咯，<是>快啲加单啊！唔系啊嘛，成日喺度点我呢班人，显示系抢光喎、啊。嗯，吓我点开购物车系显示已抢光喎。系咩？系啊，咁啊咁可能诶、欸，希望啱啱嗰位 friend 唔好抢到咗啊。系呢位 friend 话，喂，下礼拜二啊，中国队沙特达咧，爸啊，有冇预测啊？啊，系、啊。啊 会唔会唔会真系、啊啊 <laughs> <laughs> 啊、就地解散噶？输零比三，系啊，好啦、啊，咁我估输零比三啦。你、啊、咧，你咧、嗯，吓咁啊就地解散咁，你系输零比三啊嘛。咁啊系喎跟住嗌明星足球队啊，或者我班贵州穿超去啊嘛，系嘛<吧>？系啊。所

输少嗰啲，系啊，我拣翻输多，系啊系啊，我我拣我拣零比三及以下，以即系输零比一、零比二、零比三，都系我赢，啊，都系我赢，零比三边个啊？啊，零比三我嘅嘛，我即系嗱，零比三及以下啊嘛，零比一、零比二、零比三，都系当我赢，系啊，系啦，咁啊，输多过零比三咧。

先？嗯，好啦，吓、啊，系呢<是>、嗯、个 friend 我老婆识得沙太啦，白王子啊，交俾我啦咁啊，谂住入几多波你讲声，唉，真系咁样哦，真系系啊系啊，唉，呢、這个比较近近地叫佛山西甲冠军去踢啦，唉、哎，咁又得喎、啊，哎、<呀>又得喎、啊，啊、我一讲零比三啊，呢啲格局啦。 唉、嗯哎，真系啊！<laughs> 啊，咁、这、呢个 friend 话唉，投降输一半啦、啊，投降输一半啦、啊。<laughs> 各位叔叔阿姨，各位叔叔阿阿姨，各位叔叔阿姨，各位叔叔阿姨，哥哥姐姐好，各位叔叔阿姨哥哥姐姐好。买月饼就记得买一些事一些情嘅月饼啊！ 买月饼就记得买一些事一些情嘅月饼啊！哎，咁啊，田园小六子咧就问啦，香水还有么？咁啊，诶，什么时候出？嗱、啊，咁样嘅，我哋新呢一批嘅香水咧，由于个木框嘅设计咧，其实我设计嘅，嗯，咁我觉得咧，哇，好有大自然嘅感觉嘅，咁香水咁啊，因为而且咧，我用咗好多木香味啊嘛，咁啊、嗯，咁啊，所以咧，我觉得咧，就应该成个樽咧，就唔好一个玻璃咁样，系有啲诶、呃、木嘅。 啊，因为好少嘅呢个诶香水樽啊用木头做噶嘛，我其实一开始咧想成个樽啊攞木头做嘅，后尾啲诶香水厂同佢讲唔得，因为咧啲木头会索噶嘛，啊会缩水噶嘛，大佬咁唔得嘅咁啊啊咁啊，诶、嗯、咁、欸嗯、我用个木框嚟框起咗我哋嗰支嘅香水咁啊，咁啊、嗯嗯嗯嗯、然之后咧呢度出现个问题啦，咁、嗯、啊、嗯嗯嗯、第一。 我咧就要求咧，佢哋用呢个黏合剂嘅时候咧，一定用环保嘅黏黏合剂。系吓咁咧，诶<是>、啊呃，我唔知咩原因啊。诶、呃，有啲 friend 咧收到之后咧，话嗰个木框系爆咗嘅。哦。啊，咁咧，诶，而有啲 friend 咧就话咧，我哋个木框啊做得太，诶、呃、个边太利，太利<离>会介手啊。哦、啊，咁样。

啊，結果又啱啦。之前啲 friend 話介手呢個問題啦，咁啊，但係呢個問題咧介唔介手啊，大家注意啲就得啦。但係咧呢、這個木框咧中間咧爆咗呢樣嘢咧係好大件事嘅。嗯，咁所以咧呢一批嘅香水我全部收起咗，而家咧就去翻工廠度檢查嗰個木框有冇事。 嗱，啊嗯、有事嗰啲全部同我拎晒出嚟，跟住咧檢查，誒、呃、檢查 double check 一次咧，然之後冇事嘅咧，我哋先至重新上架嘅，係咁、嗯、樣嘅嚇。啊，啊啊所以咧需要一定嘅時間嚇、啊啊。下禮拜，嗯、下禮拜，下禮拜應該 OK 㗎啦嚇。唉，真係啊，唉。<laughs> <laughs>

啊呢啊呢个呢、这个 friend 咧就话富八代啊我要富八代咁样啊富八代就要叉叉 L 码系嘛、嗯、<吧>？OK OK OK 咁啊呢点啊？呢、啊、<laughs> 位 friend 话唉买咩彩票啊？下次咧上向市啊，Hugo 整 <laughs> 住香想整个排位先去中国足球队啊嘛？整 <laughs> <laughs> 住香港佢咩都救唔翻，真系咩都救唔翻，你、哎、知。 <laughs> 我嗰日个朋友话佢侄女考呢个护士护士资格证啊，护、嗯、士资格证，佢话咧，唉、哎、住咗喺嗰度考啊，跟住咧成个月都冇睇书嘅，啊唔知佢点考咁啊，跟住咧临考嗰日咧就个侄诶同、呃、个侄女讲啦，咁啊。

我唔算拉人噶，你啲警惕性咁高嘅你，<laughs> 警惕性，我人就由心而发 <laughs> <laughs> 啊！真话，啊，真系估唔到，嗱，坏人咧永远都好多，好强劲。坏人嘅呢个警惕性好高嘅你 <laughs>，系啊，咁啊，咁佢喂你冇俾人呃啊，佢应该唔会呃我嘅。 咁佢话问啦，咁我 friend 问，咁有咩关系？佢话咧考试咧隔篱嗰度啊，吓咁咧就诶有座庙，咁我去我去烧咗两柱香拜咗神噶啦，咁真系好劲啊！跟住咧神奇嘅系真系扎街哥、啊、哦。 哦，嗰关<了>，过咗啦，犀利喎，系啊，你、啊啊、真系有关系、那個、啊！呢啲，癫噶嘛，去拜咗神啊，<laughs> 有关系啊，真系，所以<唉>出嚟行,係行真系冇冇啲关系都唔得啊，真系 <laughs> <laughs>、哎，系，唉咁啊，這個、啊呢个 friend 咪系咯吓，佢话咧其实国足就直接解除咗呢个美国佬对潘展乐嘅质疑啦，如果有啲咁劲嘅药啊，又可以避开啊，点？ 解唔用喺郭足身上啦、啊，咁样咁就俾佢哋用啦、啊。系 <laughs> 啊，先俾个手一条口试下啦、啊，咁样啊。啊，相睇你好啊，我老婆阿巧伦咧，今日咧三十九周加日啦、啊，快啲祝我老婆巧伦咧顺利生产，啊 B B 健健康康。系，一切顺利。系，事顺利，事顺利啊。多啦、啊，差唔多啦。唉，咁<是>、哎、啊，嗯、好，咁啊，阿 Y 儿咧就话我都想嚟许公务员啦，求求让我哋咧搵到一份好工作啦。嗯、我哋两公婆都失业当中啊，唔读都。 靓啊，咁啊哦，一定啊，一定好快咧就揾到一份好工啦，咁啊，哇，睇嚟临急抱佛脚唔系传说嚟喎，唔系传说唔系传说啦，唔系传说啦，咁啊，哎呀，小珍都系啊，佢话咧，中国老公快啲揾到一份好工作啦，失咗业几个月啦，咁样啦，呢个比如我今晚咧拍咗三套三百六十五嘅呢个月饼啊，系。

算啦，而家我全部接，<laughs> 我而家底线 <laughs> 就系弃权嗰下，零比三，<laughs> 唉，真系 <laughs>、哎、啊，嗯，唉，咁啊，唉，咁啊，红哥，哇哈，话喂，咁啊，湛江嘅湛江麻章嘅 friend 出嚟宵夜啊，我今日咧从珠海咧过咗嚟湛江啊，咁啊，嗯嗯。 拉麻友<將>啊，friend 麻将吓，大家咧呼应下吓。系麻将嘅 friend，呢个嘢系啦，咁啊，系洗发水冇路，仲会唔会出？会有会有会啊，应该下个礼拜就会出噶啦吓。啊、嗯，<是>啊好完啦，祝我今年咧唔好咁忙啊，国庆咧有时间带个女去迪士尼、嗯、啊嘛。嗯，系啦、啊，我话国庆长长假期啊嘛。啊喂呢位 friend 话，而家你哋居然喺酒类榜排第廿八名，唔系一百家咯。 有冇啊？你睇错系嘛？你真系一名一名咁数噶？你有冇睇错？你冇嘢啊，嘛？你有乜可能我哋可以入到入到廿八名呢？真系！唉，真系唔好呃我哋欢喜啦！今日我哋已经好欢喜噶三十三名，三十三名，诶，跌咗几名？哦，三十四啦！哦，系，我呢度睇到喎，原来，系嘛？系啊，系啊，系啊，哦！系，系，系，系。 喂，大家帮手谷谷佢啦，咁就有好事有希望咁样喎、啊，系 <laughs>、啊，系个屏屏幕左上方见、啊，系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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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喂，大家帮手帮手帮手，诶诶诶，呢个呢个，喂、欸，大家唔好咁声，从来未试过 <laughs> 试啊嘛，大佬，从来未，嗱，十一号链接十一号链接法国靓仔啊，法国靓仔一百八十八蚊啊，呢、这个嚟自法国个传统解样嚟嘅，而且咧获奖无数嘅一个非常之好饮嘅呢、这个法国葡萄酒嘅，咁啊，而且咧搦到出嚟咧，净系呢个名咧已经好有噱头。 嘅啦，咁 <music>、嗯、啊，系，咁啊呢支酒咧混酿嘅啊，呢酒咧三只葡萄混酿嘅，咁咧所以咧就系诶唔单止咧呢个诶、呃、果香啦、花香啦，同埋入到呢个口里边呢个圆润度咧都系非常之好嘅，咁啊，系啦，咁啊大家咧一号链接，系十一号链接，十一号链接啊，我而家咧已经挂出嚟啦吓，咁啊。嗯 而家暫時都係仲有三十四名喎、啊、嚇，係嘛？係。喂，<是>你咩話？我今晚如果九蚊睇比賽，有七個入波都算有性價比㗎啦。咁啊，覺得有道理。咁 <laughs> <laughs> 啊，咁啊、哦，佢仲要咧，唔係愛奇藝個會員先睇到喎。愛奇藝個會員咧，你又你又有資格俾九蚊喎。啊，係，係嘛？係啊。會員。 九蚊之狗都唔系啊！系啊！我个 friend 就因为咧佢有八蚊，佢喺度谂嚟谂去充唔充多蚊咧咁，冇得充一蚊啊嘛！因为哦，唉，真系系啊系啊，嗯，好啦好啦好啦，系咁啊！系大家帮帮手，帮帮手啊！而家我哋定咗三十四名啊，反超反超啊！可能我哋最高嗰下嘢去到廿八。

因为咧，我哋全部咧都会有呢个粉丝节嘅，咁我哋而家见到咧就系、是、我哋支靓仔咧一百八十八蚊啦吓，咁、啊、你点入去咧，你真系买诶、呃，你加咗我哋粉丝，加咗成为我哋粉丝之后咧，咁咧你买嘅话咧就一百七十八蚊嘅。 咁啊话即刻咧就系、是、呢、這个减十蚊嘅吓，冇错、嗯、啦。咁啊呢个比阿双低万常好啊，祝我老婆产检一路绿灯，唔独 <laughs> 到靓，到时双城買,买买买买买，系冇错啦。咁啊一路<麼>绿灯好多谢你嘅多谢啊，多谢你支持啊。咁啊，系咁啊呢位 friend 话立贝尔同赢家点样拣咧吓？中秋节送礼嘅，咁啊，咁如果中秋节送礼咧，你要睇收礼嗰方咯。佢如果平时咧都中意饮葡萄酒嘅话咧，咁你就送立贝尔俾佢，因为咧立贝尔咧系一个波尔多嘅大。 大區、嗯嗯、酒啦，佢本身咧會有好波爾多嘅葡萄酒嘅一個特色喺度嘅咁啊。咁如果你個 friend 話即係收酒嗰位啦咁佢啊平時咧唔係太多飲葡萄酒嘅話咧，贏家就啱誒，最啱佢啦。因為咧贏家咧嘅口感咧係會比較甜同埋比較圓潤啲嘅咁啊。呢啲咧對於一啲咧就話誒、哎、對葡萄酒嘅呢個丹啊單寧啊結構啊咁啊酸度啊嗰啲冇要求嘅 friend 咧就至啱噶啦，嗯、真係噶嚇。係啦、嗯，<吧>可以揀選呢樣嘢嘅嚇。嗯 <laughs> 系呢位 friend 话南沙区停课咯，咁但系咧广州好似我暂时咧仲未见到啊，仲未收到话、嗯、好似嗰、那个话呢呢次台风系好劲系嘛，一路讲好劲系啊，啊而且会越嚟越劲咁样。嗱、啊，我同你科普个知识啊，系点？咁咧如果台风咧真系好劲话咧，其实咧佢反而咧中心压压强大啊。嗯，你明唔明压强系咩嘢咩我梗系知啦。系。 压力除以面积。啊，喂，我工科生嚟喎，唉、啊，咁我、啊、流啊，你真系，一算 <laughs> 记得出嚟咁噶啦。系咁啊，咁咧，诶、呃，通常咧呢、這个台风咧，佢劲嘅话咧，就系、是、佢本身嘅台风中心啊，压强大，压强大嘅咧，意思咧就佢其实其实台风嗰个范围咧，反而会缩细。 嗯哼，你明白未啊？咁嘅咩？系啊，哦，系啊。咁咁咁跟住咧，咁跟住咧，其實對登陸嘅地區直吹嘅地區咧，啊、就造成好大嘅破壞。哦、啊，但係咧，對周邊嘅地區嘅擾攘咧，反而會細咗。哦，啊。 你比較聚焦，係冇錯啦，比較聚焦就係、是、你睇下中山、深圳都停咗課啊。嗯。哦、oh,，咪而家都係咁噶啦，所以大家咪的確都係要嚴陣以待啊。係 <laughs>、啊，一定要嚴陣以待。係啊,啊，因為呢、這個呢、這個叫咩摩羯，r k 係嘛？market 係啦，係啦、啊 <laughs> 啊，嚴陣以待，因為涉及到咧生命嘅安全啦、啊，財產嘅安全、啊。係係咁啊。嗯，係啊，呢、啊、位 friend 阿、啊、Ken 啊，我老婆咧考科一，又係臨考試三日先開始睇題庫嘅。 啊！结果我睇咗十日就係攞咗一百分，啊！佢睇咗三日啊九啊九分。 哇！俾佢串我串到咩咁啊！依家唔系，唔系满分同埋满分系真嘅区别嚟啊！<laughs> 你同阿咩讲啊？唔系啊，个问题九十八同九十九就一分嘅，满分就两件事，真系 <laughs> 啊！唉，呢位比 r i e 咁啊！日本其实啱啱二比一系赢过德国嘅，咁所以咧，如果咁样减落嚟咧，吓系嘛？系咁<是>即系点咧？即系中国同德国嘅距离其实唔系太远噶，Hugo 嘛？系啊。 呢系咩话？讲起摩羯咧，无论人或者台风咧，都好狠噶，系嘛？摩羯好狠嘅咩？摩羯诶，我以前咧诶，即系结婚前啊，都拍诶小弟不才都拍过两次拖啦，咁啊，咁都有一个摩羯座嘅女朋友，狠唔狠啊？好狠，好狠，好狠，反面唔认人，系嘛？系啊，好狠嘅，好决绝嘅，系啊，我唔知，系啊，你嗰啲咧？ 你呢啲我我对星座冇乜研究啊，朱浩。系你你系对生肖啫嘛？星座冇乜研究。哇哇，即系以你嚟讲，你真系拍咗一夹子拖系咪先啊？甲子拖，即系每个星肖每个星肖试过五次，跟住咧，然之后咧一年啊十二个星座，哇！你计下你嗰个我数，哇！你你简直系一大数据，你知唔知啊？你系清朝嘅 G P U 啊你？即系咩？摩羯男系点嘅咧？啊我唔知，我真系。 唔知喎、啊，我啊未試，未諗仲啦，未諗過同男嘅拍拖。唉，呢咩？我話同我分手過都係摩羯，好絕情。 虽然我都系波杰，斗脱咋咁就得啦，咁啊干手净脚啦叫做。系啊，系。双爹啊，祝我同盈盈啊后日中级考试咧顺顺利利，唔读都靓啊,啊，一定靓、啊，一定靓。湛江个 friend 打风啊，系啊系啊,啊，正话咧，我哋有位 friend 仲去湛江麻雀出差，仲攞人宵夜。烧完嘢之后翻唔到嚟啊，吹 <laughs> 走咗啊，地度啊你。咩咩 <laughs> 我啊，我老婆同我仔仔，一家三口三只狮子，哇吓、嗯、一斗啊，犀利啊！ 各位叔叔阿姨，<laughs> 各位叔叔阿姨，阿姨各位叔叔阿姨，各位叔叔阿姨哥哥姐姐好，各位叔叔阿姨哥哥姐姐好，买月饼就记得买一些事一些情嘅月饼啊。 买月饼就记得买一些事一些情嘅月饼啊！哎，而家去到四十名啦，而家去到四十名啦，咁滑落，哎，咪大家帮下手啦，帮下手啦。嗱，呢支酒唔啱，我换一支俾大家啊。系啊，咁换支系换支咩咧？嗯啊，大家想买边支？ 大家想買邊支？嗱呢支啊，都道啊，都道好飲啊，係咪先啊？嗯、澳大利亞都道桃紅氣泡葡萄酒咁啊，原價咧係二百一十八蚊，只要咧你喺屏幕上方呢度咧就加咗我哋粉絲嘅話咧，成為我哋一些事一些型專營店嘅粉絲嘅話咧，就可以一百七十八蚊買到啦，一百七十八蚊買到啦嚇！唉、啊，而家、嗯哎、又跌咗一名啊，四廿一啊！ 我買啊呢個 friend，哎呀，我聽日買機票去海南出差喎、啊，海南好似都好正面咁接觸喎。係啊，係啊，啊哎、我話呢個 friend 話我咧就買九包康師傅喺屋企。<laughs>

<laughs> 今年最后先教啊！哇，真系好惊啊！等到最后嗰几日，咪 <laughs> 咯 <laughs>、哎，真系冇啦，真系点都打下佢啊！点点点整佢啊！点都问佢先啦。喂，呢位 f 我，哇系啊，Hugo 叻喎！即系呢位啊，红、呃、哥啊，去麻章揾 friend 宵夜嗰、那个啊，嗯、我就系嚟湛江等台风到嘅，打完台风咧，我直接咧就开工维修。 哦，系，哇，原来系维修嘅哥哥仔嚟嘅喎，O K 喎，系啊，危机未然啊，做好呢个准备系嘛，系系咁啊，系咁啊，所以咧就，喂，你注意安全我讲啊，系，一定一定一定，嗯嗯嗯，系啦，哎，我哋升咗位啦，升咗上四十位，哇！ 系咁啊！呢位 friend 红酒唔伤胃，其实咪真嘅咧？我同你讲，所有嘢饮得多都会伤胃嘅。啊、嗯 uh,，你试下你饮老火汤饮得多都伤胃啦，唔单止伤胃，都伤埋脚趾添啦，系嘛 <laughs> <吧>？酸啊，好似尸底咁样啦。系咁啊，其实咧就啲少少嘅当然唔伤胃啦，<是>因为佢酒精度低，你知唔知啊？嗯、酒精度低咁啊！啊，呢位 f r 我出差去深圳，我惊咧听日咧风大雨大翻唔到嚟啊！啊喂，呢位 friend 话我哋个牌。 明高個 Rio 啊，Rio 係咩嚟噶？Rio 嗰只誒嗰隻狗嚟，嗰隻係啊，係啊，哎呀！但係我哋而家跌啱啱話好未完，跌到四十四位啦，哎呀，好有負擔啊！今晚做到 <laughs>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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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做咩整得白線啫 <laughs> <laughs>、哎？我升到四十三位啊！但係高過 Rio，我幾開心啊！係 <laughs>、哎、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咁啊！呢、这個 friend 話。

啊，而后用，真系啊，话、啊啊、近乎用啊，唉、啊，而后勇啊，唔好近乎啦，<laughs> 直头啊。 唉，真系啊！呢位 f r 仲有退步嘅机会就系咁啊泼冷水啦吓！系呢位 friend 话诶，相对人我有一个女性朋友咧被骗使钱，我俾人呃去使钱咁啊，判咗三年。佢想咧要我寄几本书俾佢睇，有冇啲咩书籍推荐咧？咁你朋友嘅本身自己中意边一类,類型嘅书籍啊？系<的>啊，财经啊，武侠啊，啊文学啦、啊、吓，系啊,<的>啊，或者一啲玄幻啦、纪、啊啊、实啦咁样吓。啊啊 系啦，或者系侦探啊，类似呢啲啊推理啊呢啲，你要睇佢中意睇咩书，啊、你先可以。咩咩啊？钢铁是怎样炼成的？<laughs> 手推，佢话手推嗰本一本叫《越狱》嘅书。啱、啊，你越狱要系剧集嚟嘅。剧集嚟嘅。喂，你讲到越肉咧？嗯。我谂到一本书。点<樣>？大众马写嘅《基道山白雀》嗯。哇！就系咧讲一个啊，嗰条友叫咩名话？ 唔記得男主角喺書入邊叫咩名啦嚇，嗯、就俾人拉咗嘛坐監，跟住咧坐監入邊咧喺監上喺監入邊咧，哇！突然間咧獲得一本武林秘笈咁樣嚇，咁咧 <哇 S 1> 然之後咧哇出到嚟咧掂到不得了咁樣，又揾好多錢啊咁啊，做咗大富豪咁樣，係咪先？俾所有坐監嘅人帶嚟嘅希望，係咩、啊<是>啊、比較直接？ 百年孤独啦，唔 <laughs> <laughs> 好唔好冇乜嗰啲书睇都唔开心噶。<的>其实其实我觉得《基道山伯爵》啦，即系我嗰时咧，你知啦，我系一个文学青年嚟噶嘛，嗯、啊，咁啊、嗯，咁、嗯、我好中意即系话睇完呢、這个诶、呃、中国文学啊吓，嗰啲名著系嘛，《三国演义》啊，啊《西游记》啊，水啊《嗯、水浒传》啊，金诶诶，咩、呃？金咩、嗯？金咩话？<麼><麼> 金陵十三钗啊，系啦，我睇完啲名著之後咧，就即係即係就會十二钗、十三钗、啊 <laughs> <便是>。其實是但啦，已經係啦。咁啊，然之後咧就就開始咧試下刨啲鬼佬嘅小説啦。咁啊，哇，好難睇入去。嗯、即係嗱，我叫 Hugo 嘅，其實我係中意雨果噶嘛。哇，大佬你即係你睇你睇佢前期嗰啲咧，誒巴黎聖母院嗰啲咧，還即係睇得入。 去嘅嚇，咁啊，然之後咧，因為有電影啊，唔係，其實 model 嗰時冇冇睇過電影嘅，啊、但系咧你睇個後期嗰啲咧悲慘世界嗰啲咧，即系哇，真係有時咧你幾難睇得入去啊！誒、哎，但系咧有一日咧，我我誒揾、呃、到呢、这個呢、这個大眾馬嗰個基道山伯爵，哇！係、哎、直頭。 即系我喺嗰个年代仲未有爽文呢个词啦、嗯，但系嗰时我睇咧就直好爽啊！直接按爽文咁睇嘅，觉得好爽啊！系啊，觉得好爽啦，冇冇咁诶，冇咁晦涩啊！啊，你知唔知我讲过边两个字我啊？晦晦回晦涩系嘛？系啊，冇咁晦涩啊！Okay. 啊，哇，真系可以睇噶，可以睇，特别啱坐监嘅。嗯、红色嗰本系咩书啊？啊，红色本书好得意噶，叫做《了不起的面包》。 系面包六千年诶、呃，神圣与日常嘅历史。咁、嗯、咧，佢呢度诶，成、呃、本书咧，其实咧就唔系话教你点整面包嘅，咁啊，但系咧系通过面包嘅历史咧，喺度讲述一段咧欧洲嘅历史嘅。啊，系啊，呢、啊、本书几好睇嘅吓，不如我哋买书啦。我要好有文化先买得书啊？你唔觉得我自己有咁嘅突然间有咁嘅自信咩？ 唔 <laughs> 自信系好好容易有噶 <laughs>，特别系盲目盲目自信系嘛？咩得 <laughs> 你出本书咧？直接将军啊，臭 <laughs> 句 <laughs> 啊，不如，唉 <laughs> 咁、哎、啊，嗯,嗯，咁啊，我哋嘅酒类。 排行榜第跌到第四十六名咯，系嘛一路咁滑落，系咪？哎呀，你咩开学啦？大飞都做唔翻嚟喂，大飞，诶、呃，大飞咧就今日朝头早咧就同我倾个偈嘅，系嘛<吧>？咁咧佢琴晚发发咗张相俾佢话，即系 <coughs> 我做做完直播之后，你咁核突嘅你发咗张相有几核突咧？发咩相啊？相,相片系一个好核突嘅事情咩？请问？ 一个你对相片有咩误解我就你你对一个单身女仔会拍咩相啊？你对相片有咩误解？好啊，你讲啊，你讲。唔系，佢琴晚嗱，琴晚直播完，直播完就半夜三更啦，系咪先？吓咁你就翻到屋企啦，系咪先吓？咁啊，诶，除去衣服啦，啊，脱去脱去一天嘅疲劳啦，系咪先吓？跟住就发张啊，你记得嚟好啫，想象你唔一定要咁好。 嚟嚟嚟嚟嚟！我发张佢上课嘅相，佢上课嘅相系佢琴日上课嘅相咯。哦，系啊，边个帮你影噶？朋友圈度睇到嘅，我发俾佢。上课嘅相。哦，真系啊，哇！跟住人哋有冇睬你啊？今朝睬我啦，唉叻女，系啦嗰阵咧，万一同阿志一兜搭起身咧，就影响睡眠吓，影响睡眠啦，唔好嘅。 同你倾咩今日？冇，佢话诶今晚使唔使翻？咁啊，我咧就同佢讲，因为咧我咧就中秋节之后咧就会诶行开一阵间。咁话咧嗰阵咧就你嚟帮手啦，咁样吓。喂，同埋咧我一阵你真系要请我食宵夜啊？咁咧就风大雨大，仲宵夜？等阵风平浪静，冇金会夜啲先到嘛？话系咯，所以等佢到嗰时，我哋已经烧完啦。 <laughs> 安全回到屋企啦，啊，真真你又可以除去衣服啊，咁样脱去一身嘅疲累啦 <laughs>，甚至乎入中人房，洗去一身嘅疲累嗰时張啊，影张相发俾人大飞啦你 <laughs> 我，我我会做啲咁嘅嘢，唉、哎，你真系，咸湿阿伯俏佳人啊，抖音唔知听唔听得明咧，我而一吸鬼咗我，系咁啊，变咗我四啊，哎，啊、<laughs> 哎我而家、哎、就去四啊、哎、四啦，哇，抖音可能即系而家我讲咩都得噶可能。 系 <music>、嗯、啊，因为卖得嘢啊到字啦，你嘛，系啊，系嘛 <laughs>、嗯，唉、哎，咁啊，系大家支持啊，大家支持,家支持啊，咁啊，呢位 friend 话咩话？又问我双低几时联动？阿生食乜卵啊？加升都上咗咯，咁啊，系啊系啊,啊，我都睇过加升咗，但系佢冇联系我、啊，咁我主动联系佢，我又冇佢哋嘅联系方式，我哋我上一次都话啦，有啲咩中间人可以中间即系牵线搭下桥咁啊，帮帮手啦，咁啊。 呢位 friend 啊，哎呀救命啊！飲咗醫生開嘅射藥啊，坐咗成個鐘馬桶啦，好彩有節目聽啊！哦，哇！咁明知射藥咁，你肯定有呢個功效噶啦。系啊，唔係佢會唔會係坐咗成個馬桶都冇效咧？喂 <laughs>，如果有效 <laughs> 啊，一射一陣就得噶啦，唔係要好多次噶嘛，一路咁射一路咁射，所以佢即係佢係離唔開馬桶。佢真係嗱嗱嗱，其他嚟啊！哎～

一个咧就系诶新会嘅葵扇啊，系啊，多谢多谢生活有气啊，多谢多谢。唉，嗱，我哋俾抖音处罚咗一下咧，而家啊酒类排行榜啊第四十八啊，喂大佬，我哋最高系二十八噶嘛，啱啱个 friend 同我哋讲系咪？系啊系啊，所以啊所以话啊系嘛，即系嗰啲啲就唔好联络啦，系咪先？唉，所以嗰啲咩嗰啲咪节目啊，咩食物啊啊嗰啲啊，咁嘅名系啊，做咩嘢？老点啊真系系啊， 哗众取宠，咪就系咯吓，系咁<的>啊，系咁啊呢位 friend 诶，飞哥仔上次去啊，咁啊系食咗餐人均千几蚊嘅私房菜、啊，嗯，诶咁又可以上一上喎，系咩？系啊，<嗎>啊嗯，我觉得都系问噶啦，你讲得都系问噶，系啊系啊。 佢同你讲啊，呢度嗱呢啲嘢就卖千几蚊啊，两碟肠粉。你闹啊闹老细，冇话我蚊唉咁啊。系、呃、呢、這个 friend 话你哋都唔正啫，咁佢哋都想人都唔正啫，咁啊 O K，咁啊诶呢个呢个呢个 friend 话咩啊？救命啊！叫老公做少少嘢，结果连电都唔记得开，佢就喺我隔篱咧笑笑笑咁啊啊！

咩叫同我结婚男讲咧？系啊，啊，即系同我一个已经结咗婚嘅男人讲呢啲唔合适啩？哦、我谂系呢个意思啦。咁啊，系啊，系啊，咁、啊啊啊、你咪由得佢咯，唔、啊、听咪避佢啦。 系啊，系啊、哎哎，其实讲下啫，佢点佢佢都唔会离婚噶啦，系咪先？系<是>、啊 <laughs> 哎、你下次咧，你唔好即系你听到津津有味，你知唔知啊？一个人咧同你讲啲你唔感兴趣嘅嘢咧，你要表现出嚟你系对呢啲嘢唔感兴趣嘅，咁佢、嗯、下次就冇冇乜兴趣同你讲啦。

啊！我已经同出轨嘅对象咧喺酒店房间啦，我喺房间嘅里边嘅冲凉房，我想走又走唔到，咁点算？哇、哦、哇！呢、这个时呢、这个时候真系啊！系咯系咯系咯！正所谓点样走唔到法啦、啊、嗬？战在原上不得不发啊嘛！嗯，守到个门好实。

头啊,啊，啊着好件衫啦。你话咧，其实咧就系、是、诶、呃，我谂我哋系有啲误会咯，嗯啊，就咁、是、样啦，啊咁你同佢讲清楚应该都系走唔到嘅，系有啲误会咯，咁样啊，嗯，发定位俾我，我去帮你解围呢个，<笑><笑>喂，我哋已经跌出前一百啦，系嘛，系啊。 哦，oh. 啊，惨啦，系咪啊？好惨啊，好惨啊！呢位 friend 话：，你同嗰、那个哦，即系成日同佢讲，诶、呃，家头细路，好能量嗰个，系啊，一系问佢借钱，啊，睇下以后佢又唔会揾你倾偈噶啦，<笑><笑>我有人借钱，唉，都避住你，以后都。<笑><笑>

识嘅呢个思维识啦，仲有一定嘅警惕性。系啊，识得向我哋求助嘅话，都唔衰得晒。点都拉你一把嘅。唉，唉，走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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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嗯啊，好多 friend 都系，哇，真系见义勇为哦！我哋班 friend 啊，个个都系你法定位啦，我都相助，系啊，我救你啊，帮你解围啊，诸如此类嗰啲啊。 <laughs> 哇！呢、這个衰人啊，边度啊？我老婆瞓咗，我可以过去顶档啊。呢啲咪坏人坏人？唉、啊哎哎，真系啊！各位叔叔阿姨，<laughs> 各位叔叔阿姨，阿姨各位叔叔阿姨，各位叔叔阿姨，哥哥姐姐好，各位叔叔阿姨哥哥姐姐好。 买月饼就记得买一些事一些情嘅月饼啊！买月饼就记得买一些事一些情嘅月饼啊！哎呀，我哋嘅呢个呢、這个酒类嘅榜好似好似已经跌咗出嚟咯，真系惨啦唔得啊，要重振雄风！<laughs> <laughs> <重>振雄风 <laughs> <laughs> <laughs>！我再上我一百加啦，咁啊，而家咪我哋已经，<laughs> 我再上呢、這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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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咩榜啊？呢、這个呢、这个吉利料！<laughs> 咁咯喎，系，<是>哦，再上十支，哇系，啊，冲一冲，系嘛，再一冲榜单，系啊，哦，我哋以数量取胜，我哋以速度取胜，咁样、啊、样喎、啊啊，真系，嗱、啊，大家準備好啊，準備好，我而家係小助理出嚟，係啦、啊，咁、嗯、啊睇一睇我哋購物車先嚇、啊，留留意留意我哋衝一衝個榜單先、啊，係嘛、啊，嗯，咁樣都跌出一百外係嘛，就係啊，太失禮啦。 啊！一人唔好俾我哋入啊嘛！入咗之后你咁样，唉唉咁啊！诶，大佬我点错咗添？我点？嗯，点啊真系。系啦，留留意我哋嘅链接，留意我哋嘅链接啊！好，而家发上嚟啊！嗯，而家发上嚟啦！发上嚟抢光咁喂，系上一上一轮，上一轮呢个呢个仲未上系嘛？ 啊！呢、这个呢呢系系系咪呢个未上啊？我唔知啊。嗯，我唔知喎、啊。反正显示就抢光，系嘛？我等等啊，我再问下先，系嘛？哦，系啊，呢、这个好好关键噶呢、这个。系系抢晒咩？哦。啊 喂，抖音可能都未 feel 到又抢晒，可能对呢个上榜冇咩作用咪 <laughs> <laughs> 就系、是、咯，人都未有真实感受到，快过 <laughs> 打针啊嘛，都系咯，哇都未讲完就抢晒啦，嚟晒大嫂呢个 friend 话，嚟景多话大嫂，全部啦十个大嫂嚟晒 <laughs>，加码加码咁啊。<laughs> <laughs> 哦，四张单未俾钱啊！一分钟之后取消佢。系，嗯嗯，哇，即系咩奸家啦，奸家。保质期几耐？通常咧葡萄酒咧呢啲酒类咧，基本上冇咩话保质期嘅，只不过咧有一个叫做适饮期，咁啊，咁啊，通常咧葡萄酒嘅适饮期咧就系话特别好嘅名庄酒，佢本身嘅单宁结构强劲啦，酸度够啦，咁啊，咁咧适饮期咧一般咧就系话八年之后，嗯，啊，咁譬如话你而家饮一支咧就二零。 零一六年嘅拉菲，诶、哎，咁你你就诶、呃、识饮噶啦，嗯、啊，咁<年>样系啦，咁啊 <coughs> 就啱饮噶啦。但系咧，如果你话诶、哎，你而家饮一支二零一七年嘅拉菲咧，可能咧仲未进入识饮期，就系、是、咁样。但系咧喺我哋网站卖呢啲咧，就系、是、我哋咧普罗大众咧都饮得起嘅，性价比高嘅葡萄酒咧，其实咧，只要你放喺屋企，你唔好搵太阳晒住佢啊，唔好放喺啲热嘅地方，你就咁摆落冰箱度咧，其实摆十年八年冇问题。 嗯嗯啊，所以呢个放心嘅系冇错啦。好咁啊，诶手头上咧拎住一封嘅 email。 嚟自我哋充满感情嘅电子邮箱咁啊，嗯，loveq at loveq doc cn，loveq at loveq doc cn，系冇错啦，呢、这个 friend 啊，我写多幅天大地大，我买咁啊，系咪啊你你点我啊，系咁啊，Hugo、芝芝，你哋好啊，至至好我系嚟自深圳嘅洋洋啊，赞美嘅说话咧唔多讲啦，去商城落单买买买。 嗱呢度呢，我要嚟一段廣告，大家快啲嚟買月餅啦、嗯、月餅真係好抵買，三百六十五蚊有兩盒月餅，仲送一支紅酒，仲送一盒咧冰皮月餅。哇！呢、這個冰皮月餅呢，而且係呢個貓山王啊嚇，流誒、呃、貓山王冰皮咁啊啊，除咗喺你哋呢度，我都唔知道呢，全世界喺邊度呢，仲有啲咁嘅大便宜可以執。 总之咧，大家快啲买买买嘅，诶买买买啦，卖差咁啊吓！我咧拣嗰时咧，我话我支葡萄酒咧，我话拣咗支法国靓仔干红葡萄酒嘅，法国靓仔好衬得我起啊嘛，咁个名都睇明啦噶嘛，佢一转眼咧，我已经喺 K 记咧。 兼职咗四个月啦，K 记即系肯德基，KFC 啊，系、嗯、我利用下班嘅时间咧兼职，目前为止咧总收入系一万三千一百七十二点五元哦。落班嘅时候兼职，即系四个月，咁每个月咧大概有三三千几蚊三千几蚊，嗯哼，嗯，<Okay. S 1> 嗯這個、數呢个数字咧我几满意噶啦，我都佩服啊自己可以坚持到落嚟。有人话喂。 诶、呃，花呢种时间做做呢啲咁嘅工作啊，不如白天老老实实翻工啦，夜晚呢，诶、呃、花啲时间好好提升自己实际啲啦，咁啊啊系咁啊，我但系咧我想讲嘅呢就系钱难赚吓，乜、啊、嘢难食，边度有工作唔攰噶吓，自己呢，衡量下自己。 我讲真啦，我又真系冇咁高个自律性，落班花时间提升自己，唉，最后咪就系瞓喺 sofa 度玩手机咯，<laughs> <laughs> 都有一定嘅自知之明。<laughs> <laughs> 其实人真系了解自己好紧要噶，系 <laughs> 啊，一定要诶，边样嘢你先可以可以坚持啊？觉得诶，搵 <laughs>、哎、钱我可以坚持。

系咪帮我食拼远港嚟嘅？系啦 <laughs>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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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<laughs>，即系应该你主动去揾咧，应该都系咁啊。或摊啊，系啦、啊，或者咧，你喺就近嘅门店諮詢、就是、啊，咨询经理咧就系啦，好简单啫嘛嚇。有啲人咧一直都想揾份兼职，但系咧只系停留喺想嘅阶段。 而我咧就真係咧走去做啦，咁啊，而且咧仲堅持咗幾個月添。而且我見到佢廚房啊，都係不鏽鋼嘅材質啊，洗得好乾淨，抹得好光亮噶，哇，好解壓噶。哦，即佢、嗯、即係對呢種咁嘅材質咧，覺得好解壓嘅。係、嗯、啊，係啊，不鏽鋼。即係呢個 K 記咧入邊嘅廚房係好好乾淨，好乾淨嘅，好乾淨企你嘅。會唔會啊？K 記同 b o s s 联合软文咧，<laughs> 要咁大动作？唔系唔系大动作，而家经济唔好，两、啊、个夹粉一齐写，不一齐一齐夹粉俾钱得噶，关经济唔好咩事啊？呢位 friend 话 Hugo 帮你个仔以后开间公司叫 Bosco 招聘 <laughs>，喂呢 f r i 话会唔会等同 Hugo 中意洗碗咁样样咧、啊？咁啊系系 o k 啊，尤其咧喺我生活咧唔顺心嘅时候啊，我咧出力捽嗰啲不锈钢材质咧，哇，将我嘅所有内耗啊，全部都捽走晒啊！啊、嗯、，OK OK，嗯嗯，系、嗯、咁啊，好咁啊，不过咧，我咧喺 K 几都辞咗职啦，咁啊，我八月三十号咧就结束咗深圳嘅所有工作，就打算咧离开深圳啦，翻去咧十八线小城市发展。 六年啦，当初系因为爱从广州咧搬咗嚟深圳，然而咧呢段感情都结束咗啦，呢份工作咧都结束埋啦，所以咧我亦应该离开啦。咁啊，嗯，系吓呢个系一个全新嘅开始，我要重新出发。嗯嗯，系啦、嗯，咁啊、嗯、即系讲嘅话，诶、哎、离开深圳啊，翻翻去诶自己家乡啊。 系啊，咁啊，我知道自己咧即将要离开呢个城市啊，于是咧我就想好好停低落嚟睇下呢个城市啦、啊。我真系觉得咧自己嘅今年嘅执行力咧好高啊，完全按照自己嘅节奏过日子。 分享下呢幾個月嚟嘅歷程啊！我除咗翻工、誒放工去做兼職之外呢，我仲去咗睇全國游泳冠軍賽啦，見到咗張雨霏啦、汪順啊，仲有潘展樂添啊！哇！佢哋全部都係雙開門大冰箱啊，向我迎面走過嚟啊！哇！嗰下呢，我真係心花怒放啊！嗯。 啊，仲有呢，我一个人去咗咖啡节啦、精酿啤酒节啦、音乐节啦，仲去咗睇两场音乐剧啊，打开咗我对音乐剧嘅大门。咁啊，诶，两出剧呢分别系陈洁仪嘅《红丝少年》以及呢经典音乐剧歌剧魅影。咁啊，嗯，系啦、哦，歌剧魅影咪、就是嗯、歌剧魅影咪即系巴黎圣母院咯，系嘛<吧>？好似系啊嘛。

天龍八部呢個 friend 啊，<laughs> 果然係啊，遊 <laughs> 坦之係嘛？<laughs> <laughs> 夜半歌聲係拍過出嚟，夜半歌聲，遊坦之<枝>，遊 <laughs> 坦之，犀利！ 诶 <laughs>、uh, <laughs> 嗯，系咁啊，哇！哎、阿妹几犀利，英文名都打埋上嚟吓、啊。系啦、嗯，<laughs> 我写咩嚟？friend 咧，即系话喺除咗佢工作啊、拍 a 啊，仲有佢自己平时嘅生活啊。 即係佢話，其實都好精彩，係嘛？嗯，聽佢所講啊，係冇錯啦，咁啊、嗯，咁咧，誒、呃，我除咗咧睇呢個音樂劇之外咧，我仲去咗深圳博物，誒、呃，深圳博物館啦、南山博物館啦、深圳珠寶博物館啦、深圳美術館啦、深圳圖書館等等，仲有附近一啲嘅公園。嗯，兩份工嘅我咧，明明都咁忙啦，我仲可以去到咁多地方，因為咧，我真係好好，我真係好想好好地。 同呢个城市告别。嗯嗯，好啦、嗯，咁啊，再一次睇一睇呢个城市啦。喺喺呢个城城市当中、啊，我游荡一下啦，系，游历一下好好，好唔好咧？荡会唔会显得个人？ 呢啲咧，當係你嘅呢個心態啫，就當嘅當真係啊！我啲 <laughs> <laughs>、啊、開始正文，其實正文係咪就咁啊？係 <laughs> 咁啊。其中六月份嘅時候咧，阿爸,爸病咗，住咗幾日醫院。我翻去咧陪咗阿爸,爸幾日，翻去咧同阿爸傾咗好多。除咗工作咧，同埋未來嘅規劃以及以外咧，仲有感情問題。傾到感情問題。 我同我我爸爸同我讲，经过今次经历呢，会唔会恐婚啊？或者以后呢，会唔会都唔打算结婚？会唔会有咁嘅谂法啊？咁啊，嗯，我同阿爸讲唔会嘅，唔会因为一次失败呢而 say no 啊。遇到合适嘅呢，我依然会结婚。阿爸,爸你放心啦，咁样啊，两、啊、父女倾偈啊，嗯，真系好 ok 啊吓、啊，都可以倾啲咁样嘅问题啊。喂，咁你？ 都会倾噶啦，系嘛、哦？即系估系会咁，可能诶，好好、嗯、多好多后生嗰啲啊，系佢唔想话俾阿爸知啊嘛，或者当然出于啊惊阿爸担心啦，或者惊其他各种原因嘅考虑。嗱、嗯，我同你讲呢啲咧，通常咧就系成长过程中咧，子女嘅陪伴会比较少啊。嗯，即系如果一日到黑咧都喺埋一齐玩啊，大家咧就累埋一堆嘅。 咁呢啲嘢咧就係、是、好容易講出，係啦、啊，好容易講出口嘅。嗯、但係咧，如果咧本身喺成長嘅過程中咧陪伴得比較少，兩兩仔爺講嘢咧，或者兩父女講嘢咧，會有隔閡嘅話咧，嗯嗯、啊咁、嗯、即係機會本身都唔多。係冇錯啦，咁啊，係啦，係咪佢都唔會恐婚啊？如果撞到好嘅都。 系咁啊，继续嘅啊，我啊跟住咧，我阿爸话如果一直都遇到唔合适嘅咧，系嘛？阿爸啫，阿爸你真系咁样问，点答你咯？系咁啊，我话如果一直都遇到唔合适嘅，就一个人过啦。我一个人咧都过得好开心、好浪漫噶。我亦唔能够随便结个婚噶，系嘛？阿、嗯、爸,爸，我阿爸话：，唉、哎，一个人过你就冇咩需求啦咩？咁啊，哇！喺听到需求呢个词，嗯，我呆咗下。<laughs> 我觉得我老豆好前卫哇、啊，跟住咧我就话需求呢样嘢咧，有时忍下就过去啦，而且有需求咧市场上边会有工具噶，可以满足你个需求，又安全啦、啊，又卫生啦、啊、咁样。哇，越讲越深入喎，诶，深入呢个字好啊，系，嗯，哇，系，系咁啊，我阿爸咧听到我咁讲，哇，系。 即刻成个弹起身，坐到喺个病床度，坐起身话：，诶，仲、欸、有啲咁嘅嘢？喂，而家嘅社会发展成咁噶啦吓！喂，佢阿爸嗰个需求系咪佢讲嘅需求嗰种意思啊？系之后咧，我一直安抚我阿爸,爸，唔好激动，唔好激动咁啊！啊，跟住咧事后咧，我同师姐讲翻呢件事，我师姐话。 诶，你阿爸讲嘅肯定唔系生理需求啦，系感情需求啊，傻女！嗯，原来我理解错添，激动咗大家都激动咗。唉，咁啊，我阿爸咧对我工作同埋未来嘅规划咧，啊，翻去家乡嘅小县城发展咧，好支持嘅。咁啊，但咧就系对我个人感情问题咧，好忧心忡忡。咁啊，佢反复叮嘱我要大眼识人啊，千祈唔好恋爱脑啊！ 吓，唔好恋爱脑啊，头脑发现唔啱噶，咁样啊，嗯，啊，咁啊，当梗系啦，父母系担心嘅仔女嘅，冇错啦，啊，以上咧就系、是、呢几个月嚟嘅一啲嘅经历啦，直至琴晚我兜路去咗一趟天安云谷嗰边，好好咁样睇下呢个城市。 天安云谷嗰边嘅写字楼咧，夜晚真系咧一直都灯火通明，云集办公、商业、美食、生活、运动，甚至乎学校等等为一体咧，综合嘅建筑体咁啊，系一个综合嘅建筑项目。楼与楼之间咧，仲有空中走廊连接咁啊。第三个赞助商啊，啊，第三个广告商啊，啊，叫咩话？天安云谷。 嗯，佢话咧，做空中走廊连接，睇、嗯、起身咧，好有科技感咁样吓。突、啊、突然之间觉得呢一切咧，好赛博朋克啊 c 伯 b p u n k 啊，即系会唔会觉得呢一切可能好快就同佢与自己无关啦？嗯，系啦、啊，是是更多系呢种嘅感触咧，系咁啊。喺嗰一刻，我处于一个石屎森林里边，我突然间谂到嗰句说话，就系、是、打工人咧终将变老，但深圳。 永远年轻，系啊！今日咩？适逢深圳啱唔知几多周年啊嘛，系嘛？系咩？系啊，系啊，系系咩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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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系啊！哦，系啊，系啊，系啊！呢个 friend 啊，唔单止两份工，仲攞一扎赞助，犀利犀利啊！哇，犀利喎，犀利喎！啊，嗯，咁啊，喺呢个城市咧，生活几年，学识一样嘢咧，就系独处。 每日咧就系、是、过住两点一线嘅生活，工作嘅边界感咧好强，一直以嚟咧同事只是同事，唔会系朋友。落班后唔休息嘅时间咧都唔会有交集，互不干扰。工作咧已经好忙啦，有咩时间去经营咩社交圈啊？我一直咧觉得生活唔需要太多嘢嘅，经常联系嘅朋友有嗰三五个已经够啦。 人生幸事三五知己，偶尔小聚笑闹人生。个两日咧，我约咗两个 friend 去大鹏海边玩啊，跟住翻嚟咧就要执嘢啦，执包袱走啦。离开唔系结束，而系新嘅开始。再会深圳。嗯嗯，呢、嗯、位 friend 话深圳文旅局发噶啦，呢 <laughs> 位 friend 唔系唔系唔系，系深圳商务局嘅招商引资。<laughs> <laughs> 蛇口招商局啊，呢个话系最后咧，祝双城大买，祝各位 friend 以及我自己咧，前途似锦，前途无限啊，暴富啊，嗯，系啦、嗯，一定啦，前途似锦，前途无限嘅，系啦，咁、嗯、啊，<的>只不过系人生嘅一个工作啊嘅经历而已吓，系咁啊，离、嗯嗯嗯、开深圳咁啊，去到自己翻翻自己嘅家乡咧，应该会有、嗯。 希望有更好更好嘅发展，一定会有啦，系咪先？我哋啲 friend，啊呢、啊這个 friend 话：，我听完呢封 e 我都要即刻行动起身咁嘛！系啦、啊，执行力要强啊嘛。嗯嗯嗯，系、嗯、啦，咁、嗯、嘛？呢个 friend 话：<laughs> 失业嘅数据未出嚟，离开深圳嘅文章就已经有啦。几 <laughs> 个意思你啊？咁咯嘛，真系啊，真系啊。呢、啊、<laughs> 个 friend，哇，呢封 email 有好重嘅商业气息，<laughs> 有冇啊？ 唉 <laughs>、哎，真系啊，好重桑嘅意识啊！冇啊，的确亦都系喺度奋斗过嘅，唉，咁、嗯、啊、嗯！啊，呢位 friend 咧，相信咧都应该喺深圳奋斗过嘅佢话咧，阿叶啊，话好怀念深圳啊，嗯，诶，呢位 friend 话铁打嘅深圳，流水嘅打工人，系、嗯、<吧>各位叔叔阿姨哥哥、那個、姐姐好。 买月饼就记得买一些事一些情嘅月饼啊！嗱，你咩？啱啱微信响个不停，哇！原来听日学校停课，诶，系咩？我睇下先，我听佢佢冇讲咩地区，我睇下嘛，我睇下嘛，会唔会啊嘛？你咩咩啊？今个月底咧会翻广州啊，希望可以牛如上低，系嘛？好啊，OK 啊，好啊，好啊，睇下有冇机会喺街度我哋遇见吓。 你又睇下有冇微信通知係嘛？嗯，係啊，我睇下冇微信，好似暫時又冇喎。係啦，係啊。<的><的>啊，呢個 friend 問，喂，西安有冇 friend 啊？咁樣啊，係啦，西安我估啱你有 friend 嘅、啊，肯定有啦，係啦，係啦，肯定有啦，但唔知喺邊啫嘛。冇 <laughs> 集合起身啊。係係 <laughs> 啊，江門晏晝已經通知全市停課啦。嗯嗯，珠海都停課嘅。係誒、呃，紅豆文啊，颱風啊，廣州有冇落雨啊？冇喎、啊。 暂时未有，好，风平浪静啊！我哋仲可以十二点咧做完呢个直播，仲可以宵夜，系嘛啊！咁啊，当然咧，就嘅消息方面就话十一号台风啲摩羯咧就已经接近广东沿海啦。嗯嗯，呢个非常注意你嘅仓库，系多谢你关心啊！系，系嘛，双低，我今晚有个重大发现啊！原来我可以去日本打正选门将噶，不过我系中国人，所以我坚决拒绝咗。 佢呢啲發言又點嚟啊？嚇！即係即係行企企呢份工好易打啊！即係、哎、有咩機會點到我搏咁咯喎！係啊，我最得全場最得人嗰條友。 系咪先发现？咦，呢份工好、啊，身高良准、啊，系啊，要求又低又系啊，好咩啊？呢位咩？r 系啊，幼儿园停课啊，家长唔停工啊，幼兒幼儿咧自己屋企照顾自己啊，<laughs> 即系咁快就要独立自理啊。系啊，哇 <laughs>、啊，肇庆小学幼儿园咧收到同诶停课通知啦。哦，喂、哦，讲下广州啊，讲、嗯、下广州啊，咁啊，嗯。 呢位朋友 i e 話：當年咧，我喺深圳咧撐咗半年㗎，每日咧落班選擇咧行路翻宿舍。

广州咧，广州咧，广州咧，吓系呢位 friend 话，作为一个合格嘅牛马，系冇可能停工嘅。<laughs> <laughs> 啊，珠海已经全部全部呢个停货啦。广州冇诶、呃，有冇停工？冇喎、啊，我都未发通知，未通知大家啊。唉 <laughs>、哎，咁啊啊呢、这个 friend 话，江门咧发个停货通知啊，即刻鱼都停埋啊。 啱啱嗰个 friend 都话啦，深圳都系咁啊，定律嚟嘅，一停货就停风停雨，犀利系嘛？你用呢种办法系嘛 <laughs>、哎？避免台风造成嘅呢个经济损失啦、啊嗯。嗯嗯，系系咁啊。呢位 friend 广州打台风好少劲过打边炉嘅，<laughs> 又有冇啊？都唔系嘅，<laughs> 我哋仓库都濑过嘢啊，大佬。至 <laughs> 少劲过、啊、打边炉。 阿边佬有几劲咧？<Philadelphia> 唉，咁啊好啦，咁啊，不如我哋诶各位 friend 啦吓，咁啊，如果啊你嘅其实感情故事啊，或者有啲感情嘅疑惑啊，咁啊，都可以咧 send 嚟我哋呢个充满电子嘅情感邮箱啊，loveq@loveq.cn at 啊，loveq@loveq.cn，at 咁啊，同我哋一齐分享你嘅心情咧，其实都系我哋朋友之间嘅相处之道嚟噶嘛，系咪？嗯，系啦，咁啊，啱先咧已经系拣选咗。

嗯，系啦，咁啊，好，咁啊，收上咧，又揸住封峰 email 啦，咁啊，呢位 friend 话停咩工啊？今年广州 GDP 咁差啊，打冰雹都要翻工啊，咁啊，<laughs> 市长发嚟嘅。 唉，咁忧心忡忡啊！呢 <laughs> 个 friend 啊，Hugo，你着个猛男粉喺边度买嘅？我哋嘅网呢啲系打版嚟嘅，我哋嘅网站即刻有得卖噶啦，即刻会上，即刻会上啊！Mm hmm. 嗯，系咁啊，收上又揸住另外一封嘅 email 啦，咁、嗯、啊，同大家分享下先，咁、嗯、啊，<laughs> 我最尊敬嘅商低，你哋好，咁、嗯、啊，你哋咧可以叫我 Z 啊，啊，小弟不才，今年咧啱啱参加完高考，九月份咧即将成为阿志嘅师弟。 嗯，广工系欢迎你。你唔讲呢句嘢唔欢迎咯。好似广工嘅新生嘅入学仪式已经开咗咯，系嘛？啊，好似我今日拆呢个拆到视频，系啊系啊系，即系欢迎二零二四级系咪应该叫吓新生咁样。新生咁系啊系啊，成个新生仪式已经开咗咯。有咩咁特别啫？冇咩特别啊，讲俾大家知开课啦嘛。系系啊系啊，唔系我就问下你有有咩咁特别嘅嘢嘅画面？ 會唔會出現好多好多人，<laughs> 女生咧？佢係佢係一啲即係。就是

大鏡頭、啊，長鏡嚇嘛、啊？冇、啊、特寫，冇咩 <laughs> 特寫，<laughs> <laughs> 有都係男嘅 <laughs>。 系、uh, 喂，即系好似广工咁坚持嘅都少有啊！真系啊，<laughs> 即系而家广工系嘛？人哋都你几有艺艺术咁拍条视频都唔系啊！呢位 f r 入到广工啊，其实真系唔使怕搵唔到女朋友噶，因为大家都搵唔到，冇 <laughs> <laughs> 对比冇。系啊，冇错啊。哇，咪喺个宿舍有条友啊，系咁换切雀咁转系咪先？换女朋友跟住自己冇啊！真系老老老实实讲啦，有啲啰啰挛噶。啊咩咩？我今年收咗几套广。 我嘅师妹做我手下，跟住派佢哋去马来西亚。哇，犀利啊！系咁、嗯、啊，诶，深圳职业大学好多有钱嘅靓女，唉，吓，好嗯嗯啊，呢位 friend 啊，谂几都谂唔明，点解广工唔请阿、啊、志哥咧翻学校演讲下？嗯嗯，系、嗯、啊。 系啦，翻啲 <music>、啊啊、新生吓，牙牙仔系如何喺广工搵到八十条女哈哈哈哈？校长话走啦走啦，我都搵唔到。喂，呢 <laughs>、啊、位 friend 话咧，诶、呃，广工嘅呢个东风路校区大把女喎。诶、呃，应该广工东风路校区咧，好似系偏向设计类。系系系，嗯、好似系设计啦，同埋好似有啲成人嘅专业。

直接怼个镜头下咧，系咁啊！S, <laughs> <S T M 咧已经好多谢阿智叔补贴嘅人心啦，咁 <laughs>、哦、啊系嘛 t h a 你，好客气，好客气啊，多谢观众啊，嗯嗯嗯，系咁啊，哇呢位 friend 话，话广东商学院啊美式无法自拔咯、啊，哇你班人系咪去读书？<laughs> 学校咁 <laughs> 你读书之余你养眼啲唔好咩？之余啊，关键系啲人嘅自觉性，我怀疑。 业余 <laughs> 去读下书啊！<laughs> 哇，啲港商，诶，阿东哥咪港商嘅咯，系嘛<吧>？陈、啊、海东港商噶，哦，好似系，好似系，系啊，系、哦、啊，怪唔知咁多女朋友啦佢，系咯，系嘛、啊？哇，又即系，哇，原来真系事出有因啊！嗯嗯，系、嗯、咁、嗯、<laughs> 啊，呢、這个 friend 话龙洞校区好斋、啊，诶，龙洞校区唔系咩咩，应该系。 以前好似话曾经系港工农岛校区系最多靓女喎，啊、女好似入边系咯，咩金融啊嘛，会有啲商科啊，系啊系啊，啊<吧>啊会唔会而家啊重，重新配置过咧？唔知啊，哦哦哦哦、嗯、啊，好嘛，嗯嗯。嗯 啊！你俾阿老婆琴日買紅酒咧，今日落單牛筋丸，我哋回購咗好多次啦，嗯、求開金口，求好人，好人，好人，哦、好好,好心，心想事成，係嘛 <laughs>？係心想事成，呢個 BB 咧就話我前男友就係講工噶啦，嗯，仲有材料學院，哇，勁啊！大學四年三個女朋友，嗯，而且咧仲個 P 友揸得徹底，哇！你係咪翻去？ 人多嘅地方都总系有坏人嘅 <laughs> <laughs>。你系咪翻？你系咪翻去同啲师弟上个课啊？冇冇冇冇冇冇冇未请过我包偷偷地，好自觉咁啊！未请过我翻去。哇 <laughs>、哦！哇！广工都有取咩咩？我侄仔今年都被广工录取咗，我真系惊我做做唔成姑婆啊！冇<是>女朋友，惊 <laughs> 自己做唔成姑婆。咁 <laughs> 咩？你咁太担心啊！你唉 <laughs>、哎，真系。 啊！呢、這个 friend 话，阿志嘅低配版，嗯，点咧吓？你咁样结束齐啊？唔系啊，封禁直播权限十分钟，处罚中，扣健康分三分，涉及低俗话题有冇搞错啊？系咯、啊，嗯，仲冇有有分俾人扣 <laughs>、啊嗯，不理解呢啲 friend 话，嗯，唔系啊，佢话有啲咩低俗嘅语言，一路喺度讲广工嘅养眼啊咁啫嘛，哦，佢咪 P 友，佢系。 都已經識別到啦！哦，講到佢咁嘅係嘛？係啊，第一都係你師弟衰，係咩？咁佢女朋友 B B 發上嚟㗎嘛？發上嚟嗰個唔係我師弟嚟㗎嘛？佢係師弟嘅女朋友啊嘛！咁啊，斥啊，怒斥呢個渣男啊，怒斥師弟啊嘛！真係嘅，唉 <laughs>、哎，咁點知嘅啫？諗住諗住啊，同你一樣係講工嘅咁，識假都冇壞啊！絕對冇諗起我，點知啊？點知？哦，肯定係嗰兩個字啊！肯定嗰兩個字啊！唉，真係。 早知系直接讲，系咩系家属嘅错，唔系讲工嘅错，前家属嘅错，<laughs> <是>啊、前家属嘅错，唉，唔系钱家乐嘅错，咁咪？真系啊，系咁啊，飞、嗯、羽的嘅一堆事一堆情话，曲线救国。 趕緊回到微博 <laughs>，哇！跟住咧仲送咗我哋一夜暴富嘅上上簽碼，多謝你啊，多謝你啊，多謝多謝晒！多謝晒！就、哎、可以開班咁啊，嗯、要有時間啊，係，好似係十分鐘啊嘛呢度啊，咁啊自信啲，直接講呢 <laughs> 個 friend <朋>。<laughs> 唉 <laughs> 唉，呢、這个 friend 话都系啊，主要系因为阿智叔带坏晒啲师弟，唔关我事啊，唔关我事，啊。嗯，唔关你<家>事，家族嘅事，家族嘅事，家族。彭志<自>信，<laughs> 一讲讲工啊，濑嘢你话，<laughs> 你睇下你讲工咧，即系可能喺喺呢个喺喺喺呢个。 抖音界啊，抖音界咧都已经个朵一般噶啦，系啊，唉、啊，有啲、哦哎、出前前一百，又扣分，又封禁，<laughs> 今日都系中國隊嘅錯，哎呀，哎呀真係<是>啊，賴天賴地都賴佢噶啦，我同你講，真係冇得傾啊，一定係佢、哎、啊，啊，各位叔叔阿姨哥哥,哥姐姐好。

ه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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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<applause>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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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K，咁、嗯、啊，呢封 mail 系咁噶，你哋好。今年咧啱啱参加完高考，九月份咧就即将咧成为咧呢个阿志嘅师弟啦。咁啊，嗯，我已经唔记得咩时候咧开始听一些事一些情啦，只系记得咧从一开始听咧就已经好中意呢个节目。你哋嘅节目咧内容丰富啦，见解独到啦，不仅陪伴我度过咗无数个孤独与迷茫的时刻啊，更加喺无形中咧拓宽咗我嘅视野。虽然咧。 g o g o 咧被 friend 笑为咧百科全书甩几页，但系咧我依然咧好佩服你，因为咧从时事热点到心灵鸡汤，从历史文化到未来科技，每一期咧都令我受益匪浅。哇，你真系太全面啦！<laughs> 你真系讲到我真系不能自拔啦，真系飘飘然啊！唉 <laughs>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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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<laughs>，我飘啦，我飘啦咁

个字你咁啊洒脱啦，但咧我知道咧要达到呢种境界咧，还需要一定嘅磨练嘅，而且咧我心中已经有咗一个他」啦，暂时咧唔需要万六啦，咁啊，唉，跟住嚟咧就讲下我和她的故事，她系一个女仔嚟嘅，啊、好听下先，心中的她，唉点、欸、啊，手执鲜花，咩、哦、<laughs> <laughs> 风度优雅，系咪咁啊？是

感覺咧就係單純呢兩個字嚇、啊，啊呢我呢兩個字唔係形容 Hugo 㗎咁啊,啊 <laughs> <laughs> 我同 L 相識咧係一次咧校運會上邊，嗰日咧我我企喺跑道嘅一邊喺人群裏邊咧尋找班級嘅位置，呢、这個時候咧我見到跑道對面咧有個女生舉起手向我呢邊打招呼，仲向我笑咗一下。 嗯，哇！佢扎住咧高高个马尾，几缕发丝咧喺微风中咧轻轻咁样飘动，阳光洒喺佢个面上边，佢个笑容咧如春日里最美嘅花朵。

嗰一刻，我嘅心咧猛地跳动咗一下，一种从未有过嘅感觉咧涌上心头啊！嗯，被打动咗啦、嗯、啊，系啊，被打动啦！你睇下，哇、啊，果然啱啱参加完高考嘅人、啊 <laughs> 啊啊，啊，文采斐然啊，唉，咁啊啊，我知道咧，我对佢一见钟情啦！咁啊，我喺度呆呆咁样睇住佢嘅笑面。 不由自主咁同佢回咗个微笑啊，然后呢，我听到我身后有一个女生喺度嗌：我喺呢度啊！<laughs> 跟住咧<呢>打招呼 <laughs> 跟住呢，就跑过去同佢会合。 哇！我嗰下咧，先发现自己好似系表错情、啊、哇！尴尬到咧，脚趾拗地啊，阿妈你又拗埋过去啊嘛，我都喺度。唉，咁啊，我见到咧佢同佢个朋友转身离开，渐行渐远嘅背影啊，正准备唉、哎，都转身行嘅时候咧，我见到佢咧又拧转头对咗我笑咗嘢喎。诶、哎。哎

咁样，从嗰次以后啊，佢嘅笑容咧就深深咁样印喺我嘅脑海里边啦。我开始咧四围打听佢嘅消息啊，终于咧俾我知道咗，佢叫 L。我仲咧特登出现喺佢图书馆啦、饭堂啦、课室嘅路上。我唔知道咁样擦面咧有冇用？刷脸啊，咁、嗯、啊，啊、嗯，即系有，即系存在感，<的>有记忆啦，系啦。 高一期末考试咧，啊我超常发挥，掹诶、呃、吊车尾入咗呢个重点班。哦，哇，o K 喎，OK、啊，啊好，咁啊<是>重点班嗰<的>个女生肯定喺嗰度啦，系嘛？系系，M M O 咧就问啦，系咪以前珠江台嘅 Hugo 同阿志啊？冇错啦，冇错啦。 就系咧呢个 Hugo 同阿志啦，咁、嗯、<laughs> 啊，啊而家都又系珠江台啊，嗯、周六日晚九点半打落咧，都会有一些事一些情啊，嗯，系啦，冇错啦，咁啊，啊咁咧，我入咗重点班之后咧，我发现咧，嘿咁啱同 L 咧系同一班，嗯，哇，系点啊？而更加巧合嘅咧就系某一次调位，老师咧好似听到咗我内心嘅祷告啊，<laughs> 我哋咧成系成为咗前后位，哇，距离近咗，近咗，近咗。近 唉，咁样啊！喺、嗯、日常嘅相處當中咧，我哋逐漸咧就開始熟悉啦。咁啊，原來 L 啊，唔係佢表面睇身咁文靜噶，哦，佢講嘢啊，都好叻噶。 啊！而我咧就成為咗佢最忠實嘅聽眾啊！咁啊啊喺後邊講嘢焗住聽啊！<laughs> <laughs> 听啊，反好中意聽佢講嘢啊！唉，焗住聽咁啊！嗯嗯，偶爾咧亦會淪為佢嘅吐槽對象啊！咁啊即係證明兩個 friend 咗。 系、哎、有时候咧，我因为咧朝头早起床晏咗，冇食早餐而饿到个肚咧咕咕叫，佢咧就会从书包里边咧攞出旧面包递俾我啊，啊笑住同我讲：，看你可怜，省你一块面包吃吃。咁咯，好嘅，啊，我哋之间嘅相处模式咧，渐渐咧变得轻松而自然，间中咧都会互相开玩笑，互怼几句。 呢個時候咧，我覺得佢真係好可愛啊！啲病、啊啊嗯、都話：哇，不愧為係情竇初開嘅少年。係啊，阿、啊啊、西多士話廿幾年把聲都冇變，咁神奇咁啊！個、嗯、樣仲靚仔咗添。呢係邊個記得以前用心機聽啊？星期六日晚上、哎 <laughs> 系咪啊？我唔知道，我冇記錯咧，你冇記錯，記錯就係我哋啦，<laughs> 就係你啦，嚇 <laughs>、哎哎。係係咁啊！係，Alvin，Alvin 話連續兩晚，係啊，因為咧，我琴晚嗰期咧，補星,星期一嗰期嘅。係、哎。啊 嗯，我哋都系逢周一周四晚直播，系冇错啦。咁啊，哎哟，希希 B B 啊，啊，知密语话老婆咧，二胎诶三十二周胎位唔正，求双低开金口，B B 咧早日恢复正常胎位，健康出生，唔毒都靓咁啊。 嗯，好，嗯、一定一定冇事、啊，一切正常。唉、哎，一定冇事，一定冇事咁啊！位呢位 friend 咧就话记得以前一个唔喺度就播歌，哦，有嘅，有嘅，有嘅，吓、哦啊，但系都唔系话成日嘅咁啊。咁有时会你都冇记错嘅，其实试、啊啊、过嘅，试过。<laughs> <laughs> 青春不再话，哇，讲到廿几年仲喺度啊，廿一年，廿一年咁啊。Um. 嗯。 呢位 friend 話：今日揸車咧，連續聽咗兩期嘅智叔咧，受到呢個貴州神秘液體嘅侵襲嘅節目啊！今晚聽翻咧，喂，覺得有啲唔慣添啊！阿 <laughs> 智叔，你扮下當時嘅自己啦。咁嘅咩？好難扮㗎

系角落头咧就好久不见，我又翻嚟啦，欢迎你啊，咁啊 O K，系三六五套餐喺边度？喺我哋官网，喺我哋官网 love cn, 啊，LoveQ.CN，咁啊好，继续啦，继续我哋呢个哥哥仔啦，咁啊嗱、啊，有一日啊，佢突然间同我讲，有人同佢表白咗啊，仲俾我睇佢哋嘅聊天记录啊。嗯，佢面上咧露出咗无奈嘅表情，佢话佢唔知道应该点样回复啊，因为咧佢对嗰个男仔咧冇感觉，而且佢仲讲。 佢有两个朋友讲过一句名言啊，就系、是、大学见咁啊，嗯，两个 friend 同讲系嘛，听到呢度我惊眼望住佢，估唔到佢都系 friend，咦？佢有两个朋友同佢讲句名言啊嘛、啊，好明显就我哋两个啦，系系、啊啊，哇，原来佢都系 friend，系咯系咯，好多好多好<的>多,多,多话题啊，吓<的>。

系我哋都激动啊嘛，系咪先啊？啊，读书嗰阵偷偷地听啊，呢位 friend，戴住耳机偷偷地听啊，听下听下瞓着咗，你睇下你咁啊？系咁啊？诶，呢位 friend，我都系细细个听你节目变老噶，听我节目啲人唔会老噶，系冇老噶。呢 <laughs> 个 <laughs> 江南西已经狂风暴雨咯，系咩？<laughs> 江南西，系啊。

哇，南面啊嘛，南面啊嘛，系啊，非常中山四未落咁啊，系咯。系啊，我哋，我哋，我哋喺度镇住佢。同福西狂风暴雨。哇，咁唔去同福西宵夜咯。系啊，大家讲下边度，边度仲系啊？一片晴天嘅从化增城。 丽 <laughs> 影好大雨啊！中山七未落，都话啦，啲雨未过，未过呢个珠江嘅、啊，未过江啊。嗯嗯，系、嗯、啊,啊！海印桥南五秒内冇雨到暴雨。好、哦、哇。哇 系咪咁坚啊？真系啊，系咯，系增城风平浪静啊，花都风平，浪系啊，都话啲雨从南边嚟噶咯，从化风平浪静，系顺德好大风啊。OK OK 嘅，年青人无惧风雨啊，啱嘅你讲，好咁啊，喂，芳村芳村梗系喺南边啊嘛，白云冇动静咁啊，OK OK，嗱一声读完风飘斜啦，我哋都系 OK OK 嘅，好，系，系啦，哇，喺，诶，有两个 friend 同佢讲大学见，系大学见，咁啊，听到呢度咧，我好惊讶望住佢啦，估唔到佢都系 friend。 嗰一刻咧，我個心咧又薄薄勃勃咁樣亂咁跳咗節奏，誒、呃、誒跳亂咗節奏嚇。啊、嗯，嚇、啊、我心諗，我同佢真係有緣分喎、啊啊、<laughs> 我喺心裏邊咧暗暗高興咗好耐，直到佢疑好疑惑咁問我：喂，你笑咩啫？咁啊，係咯<的>，哇！我先發現咧自己開心到七情上面啊。然後我好試探性咁同佢講：既然係咁樣，你聽 Hugo 阿志嘅就得啦。佢哋嗰個經驗嘅咁啊。嗯嗯。 哇！系<喂>，<是>直接咁讲喎。系啊，啊当阿 L 听到我讲出你两个名嘅时候呢担高头惊讶望住我，我唔咗声，对佢点咗下头，嗯、然后呢，我两个都会心微笑啊。啊，终于咧就啊对上暗号认出咗嚟、嗯啊、啦，系嘛？冇错啦。咁啊，系啦，某晚啊自习结束，我同 L 呢，因为一道题啊讨论到好嘢，等我哋将题解完啊，课室都差唔多要关灯啦。 於是咧，我哋一齊行翻宿舍啦嚇。行到學校人工湖旁嘅小路嗰時，你呢間高中嚟喎、啊，整個人工湖嚇，係咪一個水氹仔啊？<laughs> 你哋係咁幫佢起咗個名嘅咋？唔係 <laughs> 因為佢哋兩個人都狀態咁美好，起咩 <laughs> 都係靚嘅。<laughs> <laughs> 有氹水嗰度啊！咩 <laughs> 水嚟咧？人工湖嚟噶嘛？哇 <laughs> <laughs>！犀利犀利啊！<laughs> <laughs> 嗯。 系咁、哎、啊！咩咩讲下？有人工湖、啊嗯、哦，系嘛<吧>？讲下、啊、有人工湖咁巴闭啊？系咯、啊，呢个咩小水池 <laughs> 塘边嘅？系咁啊！诶、哎啊呃，因为太晏啦，所以咧湖边啲灯咧就关咗啦。结果咧原本就喺度讨论啱啱嗰道题目嘅我哋咧，就听到一啲好奇怪嘅声音啊！诶、欸、啊！嗰嗰阵咧，我两个瞬间安静咗嚟，哇声一片。系啦。 几 <laughs> 有意境 <laughs> 雞，招田鸡系嘛？<laughs> 二 <laughs> 二中都有人工湖噶，系咪？系系、啊、<是>真啊嘛？哇、哎，六中哦、啊，呢位 friend 话三中，佛山三中又有人工湖啊！哇<的>，呢咩学校嚟嘅你哋咁冇？系 <laughs> 嘛？咁冇条件考咩大学啊？仲系咩？<laughs> 考上大学真系多人工湖啫嘛？喺我印象中。嗯 唉，真系好啦！听到啲咩啊？异样的声音。诶诶、嗯，复、哎呃、下呢位 friend 先。相底冰皮月饼啊，摆喺冷藏定系冷冻？冷冻，冷冻啊！雪硬佢嗰种。嗯。跟住咧就听到啲奇怪嘅声音啦。然后我哋两个瞬间安静落嚟，对视一眼，俾咗对方一个你冻唔冻嘅眼神。然之后咧就好默契地唔再讲嘢，只想赶紧逃离呢个令人尴尬嘅地方啊！哦。系。惊打搅。系。啊系。 学校个湖都系分手湖、啊這個、哦，呢个 friend 话，即系都喺湖边分手嘅。<laughs> 嗯，可能佢哋听到嘅奇怪声音就讲紧分手咧，系咪先咁啊？系，当我哋都唔讲说话之后咧，气氛咧变得有啲奇怪啦。喺呢个安静嘅氛围里边咧，有微风拂过，我仿佛闻到 L 校服上边残留嘅洗衣洗衣液嘅香味啊！行下行下，啊，不经意咁掂到佢嘅手。 以及咧远处嗰啲暧昧不明嘅声音，一下一下咁样刺激住我，我感觉咧我手心出汗，成身发热，甚至咧连头脑都有啲唔清晰啦。嗰刻我仿佛有种冲动，想直接拖起阿 L 个手。嗯阿、嗯、L 咧喺我身边咧亦异常沉默，我唔知道佢谂紧乜嘢啊。嗯、啊，关住种气氛嘅吓，渲染系啊。转嗰个路口之后，宿舍门前嘅灯咧照到咗我嘅脸上。 啱啱想拖手嘅谂法咧，亦俾呢束光咧照到冇咗。你一束光真系，我想要收光。我要成为光啊！系咁啊，我心里边默念啊，唔使急，唔使急啊，大学见，大学见咁样。嗯，系啦，咁啊，相信情绪啊，回复翻正常啊。系后尾嘅日子咧，就诶，佢偶佢偶尔咧都会同我抱怨，又有人同佢表白。 我睇住佢嘅烦恼咧，心里边都好烦恼。我好想叫佢唔好理呢啲人啦，咁啊！但系咧，我觉得而家自己咧，仲唔系个男朋友喎、啊。咁样讲好似又唔系几好啊，唔知企咩立场。我只能够经常不经意咁提醒佢，相低都话大学见啦，肯定有佢哋嘅道理嘅，系嘛？即系用呢个办法劝阻对方啊，都啱嘅 <laughs>。嗯。 系，如今高考已经结束，我却陷入咗深深嘅纠结之中。嗯、我唔知道依家系咪表白嘅好时机啊！我听两老讲过啦。 表白咧系应该水到渠成嘅，要做足把握，唔可以咧匆忙行事，要相互了解，等时机成熟再进行表白呢一神圣嘅仪式咁啊！但我依家咧完全唔知道咩时候先系个合适嘅时机、啊，<laughs> 而且咧我哋平时太熟啦，经常咧会打打闹闹开玩笑，佢同人哋介绍嘅时候咧仲会话我系佢嘅诶好大儿咩意思啊？啊到底系咩意思咧？咩叫好大儿？ 好大意啊？咩意思啊？唔识喎！哇！呢啲咪潮流用语系嘛？系<吧>啊，唔系啲非主流用语咧。系到底咩意思咧、啊？吓、嗯嗯，我系咪真系有上位做佢男朋友嘅可能咧？咁样啊，除咗上边呢个问题啊，我仲有啲问题想请教双低同埋各位 friend 嘅。九月份咧，我就系一个大学嘅新人啦。嗯，喺学业、爱情同埋人际关系上边咧，你哋有咩建议啊？万分感谢各位啊！嗯 梗系大學見啦，呢、嗯、件事係嘛？唔咪、嗯、當然我相信嗰女生肯定係唔係考廣工嘅，一步步嚟，一步步嚟啊！Huh. 第一咩時候先係適合表白咧？因為咧上咗大學之後咧。 啊！我唔理个女生系咪上咗港工啦吓，咁、啊、<是>一定咧会有啲师兄啊或者咧同级嘅呢个新嘅男同学对佢、哎、<呀>对佢起谈嘅，咁呢个时候咧佢咧哇鮮呢啲新鲜感促使佢咧诶又想咧识翻个男朋友，而且听到我哋讲嘅大学见啊嘛，系咪先去大学唔识翻个男朋友好似咧唔着数咁啊嘛，即系佢已经啱唔啱啊第二代啦系嘛？<吧><吧>嗯。 咁呢一日系啊，所以呢个时候一定要表白噶，知唔知啊？所以咧嗱，呢、啊這个时候表白咧，我觉得咧就是、真系诶、呃，大家讲下，大家即系话开学之后啦，大家就见个面，讲下咧大家互相个学校啊，啲咩新嘅见闻啊咁样，跟住咧食下饭啊，行下啊街啊，跟住拖手，嗯，冇你啦，记得约佢，记得约佢啊。 系啊，系啊，真系你千祈咧唔好俾佢覺得，哇！啲師兄師弟花多眼亂，哇，好正啊咁樣，知唔知啊？係、嗯、啊，其實呢、這個呢、這個時候咧都係誒，即係其實一個幾危險嘅時候啊。係啊，好多新面孔喺佢面前。係啊，揀直人危機四伏啊。係啊，係啊，危中大機嚇。啊、其實咧，最適合表白嘅時間咧，就係暑假啊，啱考完嗰陣。係啊。 系啊，真系、啊，是是玩啊，<laughs> 啊，咁啊唔理啊，梗系有咩好玩得过拍拖咧？系啊，唔理系咪先？而家呢一刻啊，系啊，我都开学啦，系咪先？嗯，唉，唉，真系啊，系咯、嗯，呢、啊、位 friend 话一入大学鮮啊，新鲜感拉满啊，攞命啊，真系，唉嗱声啊嗱声，错、啊、过咗唔紧要啊，但系咧千祈唔好俾佢喺学校里边咧有新嘅发展，知唔知啊？嗯。 啊！記得記得，阿聲將呢件事啦、啊、嚇，係<是>付諸行動，係啦。咁啊，至於咧，作為一名大學嘅新人咧，學業、愛情、人際關係有咩建議啊？愛情啱啱我哋講咗啦，學業你咪。 都系要，都系要学噶啦，学啦系咪？打稳扎啦，系咪先？打稳打稳扎，讲讲工嘅师兄讲嘢，你我唔知你明唔明啦，咁啊 <laughs>，明嘅明，啊，讲 <laughs> 工有好多嘢俾你学嘅，系人际关系咧，我觉得咧就其实咧，先同自己宿舍啲 friend。 啲嗰幾個同學搞熟咗先啦、啊，跟住再同自己啲誒、呃、同班同學熟咗先啦，咁啊，啊又然後加入一啲社團啦。係，然之後加入啲社團，我覺得咧<是>啊，只要咧你唔係太內向嘅朋友咧，喺大學裏邊咧一定咧會識到新朋友嘅，因為咧大家都帶住好奇心入大學㗎嘛、嗯。太多新鮮感。係啊，係啊，大家都。 好期待开学之后，诶，我会识到啲咩人咧？系咯系咯，我会识到啲点样嘅朋友咧？咁样系会咁样噶嘛？吓咁啊，所以咧呢样嘢咧就唔好太 I 啦，咁啊，要做个 E 人啊！你比如我我老婆啊，都系高考之后马上确认关系，系啊，而家做咗老婆啦，系啊，一定要嗰个时间噶，知唔知啊？吓，诶，咁啊好啦，咁啊，诶，呢位 friend 又喺度问啊香水啊。 系、哎、香水，香水系迟啲啦，迟啲啦。诶、哎，我原因我正话讲咗噶啦，吓香水边度买得到？香水咧，暂时咧，而家我哋全网都买唔到，因为咧，我哋香水咧，我哋咧，诶，全部要 double check 一次，咁啊吓。咁啊呢位 friend 话，呢位 friend 话，哦，我老婆系我细三届嘅师妹。 啊、你睇下，你睇下你,你师兄师兄狼多,多狼、啊，呢啲嘛，狼师兄啊，真、哎、系，唉狼嗰年出世嘅真系啊 <laughs>。好 OK，咁啊，好多 friend 咧就话打风啦，你快啲翻屋企啦，小心啦，咁啊、嗯、，OK，咁啊、這個呃，多谢大家嘅呢个诶支持，同埋咧多谢大家嘅提醒同埋关心吓。咁、啊、我哋咧就下一次直播咧就系、是、星期一晚嘅十点钟，下个星期一晚嘅十点钟，咁啊。 O K，咁啊，okay, 下禮拜一見啦。嗯，拜拜。拜拜。

一鋪清艙，遇着大浪巨浪，難捱並未绝望，等一朝走出方舱，硬住头皮頂擋，我认我衰。 暗中操縱闪金光，今朝中罩延续高呼浪，哼哼声最爽，命硬叔苦邊丧，我够硬，有你撑我，我又上火，鐵暗多，難道如像精鋼，贵西则，想变好汉，无惧。